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咧就做肉醬意粉，咁用第二種素肉嚟做。咁呢種素肉咧就比較似牛肉嘅。咁我哋睇下點做啊。我係素口仔媽咪。咁呢個食譜咧最緊要咧就係揀啱番茄。番茄一定要用好熟嘅，咁樣咧就可以唔使落茄汁或者茄膏，咁比較天然，味道亦都比較自然一啲啦。咁我哋將所有材料切細粒啦，咁你一家就可以喺個材料嘅page 嗰度咧，你可以 capture 咗落嚟睇下個份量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擺啲油落鑊度啦，爆香呢啲素肉先。咁呢個素肉由英國嚟嘅，咁佢冇基因改造啦，冇荷爾蒙啦，咁樣就即係都係一啲豆同埋植物嘅成分。咁佢顏色比較深啲，就所以比較似牛肉。咁之前我介紹過一個素肉咧，就係佢就想做到豬肉咁嘅外形啦，同埋顏色啦，咁呢一個呢，佢就係想做到牛肉嘅。咁我哋首先煎香佢先，咁等佢面頭有啲焦焦黃黃呢，就更加香啦。因為佢都會好似肉咁呢，可以做到有梅納反應，表面金黃少少焦黃嘅。咁我哋揾啲油爆咗佢先，爆咗佢一陣。咁如果佢黐得好大嚿一齊呢，你就可以將佢分翻開佢，散少少嘅。咁只係爆一陣就可以拎上嚟啦。咁我都想講下呢，其實素肉呢個發展呢，已經係而家已經發展到好成熟，同埋好多新嘅口味，同埋比以前更加健康。咁回想起呢，差唔多30年前，我初初因為宗教原因去接觸素食嘅時候呢，咁嗰時所謂嘅齋鋪呢，所提嗰個素肉呢，只係一啲好似香腸類嘅嘢啦，一大條香腸，跟住佢就會切成一嚿嚿好似午餐肉咁嘅嘢，或者切片啦，扮肉片啦，或者切粒粒啦，就扮可以做咕嚕肉啊咁樣樣。咁或者咧就會用啲蒟蒻嚟做唔同嘅形狀啦、染色啦，扮下蝦啊、蟹柳啊、螺肉啊，咁啊好似啫喱咁嘅質地嘅，爽爽咁樣樣嘅。咁俾人嘅印象咧就係好假啦，好唔天然啦，好多味精啦，好多色素啦，好唔健康啦。咁慢慢好多人咧都會有啲抗拒嘅，尤其是即係早年都發現好多特別係台灣嗰邊出過幾單大新聞，都係話啲素肉其實有動物嘅成分喺裏邊。好啦，我哋爆完啲牛肉咧，我哋就爆蒜蓉啦，同埋洋葱，咁同埋啲蘿蔔，咁呢啲比較襟炒啲，我哋爆咗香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仲會爆埋啲青椒嘅，咁爆香咗呢啲材料先。仲有啲西芹啦，咁想佢爽口啲，所以我哋後加。咁先爆咗蘿蔔同埋洋葱、蒜頭同埋乾葱先。咁係啦，咁嗰時咁因為好多都係呢啲咁嘅假嘅素肉咧，俾人嘅印象唔好，咁對一啲人就對啲素食就覺得好唔健康。咁但係近年咧就發展到咧好多素肉咧都係比較做得天然，色素方面唔會落咁多啦，個形狀方面唔會古靈精怪啦。咁尤其是外國，好似而家英國啦，我用呢隻係英國出嘅啦。咁佢哋都比較天然，同埋冇基因改造，冇荷爾蒙，咁俾人嘅感覺就舒服好多啦。即係好似真係食緊植物嘅嘢，就唔係食一啲化學嘅嘢，即係豌豆啊植物提煉成嘅嘢。咁所以呢，就比較樂於採用啲咯。依家會覺得即係食素係健康啲，咁我都會比較取向就係肯用呢啲代替肉嚟做一啲素食，咁我覺得會比較健康。咁即係之前嗰啲你話扮魚蛋啊、扮蝦嗰啲，其實我都好少買嚟俾我個仔食，因為我都知係好唔天然。咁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落番茄。
咁我哋落大部分嘅番茄先，大約係4/3嘅份量先，留翻一啲咧，我哋後尾落，咁等佢唔好溶晒，因為咧我哋個番茄係一定要揀好熟嘅番茄，咁佢煮下咧會變成漿嘅，會爛晒起沙。咁我哋想仲有啲兆頭咧，就留翻一部分番茄後加，咁樣就會比較有層次啲啦。咁呢個番茄我冇去皮嘅，咁係我哋自己種嘅，咁我知道冇落農藥啦，所以我就冇去皮啦。咁番茄皮都有佢營養嘅，不過就個口感又唔係咁好啦，所以一陣間煮到咁上下呢，如果你中意咧，可以夾翻起啲番茄皮。咁當然你話保留喺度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平時買啲番茄，你都係想去皮嘅話呢，你可以一陣間我會講個方法。咁好，啱啱我加咗啲酒啦。咁樣你就可以咧揾熱水咧煲啲番茄，煲佢1-2分鐘嘅，跟住再浸落凍水度。咁啱啱就落咗冰糖啦，同埋甘蔗糖。咁落啲冰糖同埋甘蔗糖咧，咁其實是但落一樣都得嘅，但我中意就落嘢就落多幾種品種，等佢味多啲複雜性啦。咁因為番茄都酸味味噶嘛，咁你落翻啲甜味咧就好夾嘅。咁睇你中意食幾甜啦，咁你之後可以試下味。如果你想再甜啲，可以再落多啲。咁我就因為煮開我都大約知自己嘅口味，所以我就落咗呢個份量先。咁我哋跟住咧就繼續煮到佢咧，佢慢慢就會出水同埋起生，因為番茄蓉咧就係會溶開始。咁我哋一路由佢煮啦。咁另外一邊咧，我就煲緊2人份嘅意粉。咁而呢個番茄醬咧，我係煮咗4人份嘅。咁點解我煲2人份嘅意粉咧？因為咧，我屋企啲仔同我老公嗰啲口味好唔同啊。我老公我中意食意大利粉，我仔就中意食通心粉啊，一粒粒啊，或者尖通粉啊呢啲類型，唔中意食咁長。咁我分開2次煲啦。咁你哋可以就翻自己嘅個人口味啦，你可以煲飯亦都得啦，餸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到個番茄汁咧已經越煮越出水，所以其實咧你唔使加好多水，你只係加啲酒咧，佢慢慢煮到出水咧，你再睇翻個稀結度，你先加翻適量嘅水分。咁好啦，我加埋後邊剩低嘅1/4度嘅番茄再煮啦。咁都要一啲時間嘅，都係煮10分鐘到啦。咁而家啲番茄皮都開始甩出嚟㗎啦，咁你都要睇住煲嘢㗎啦。咁你得閒你咪夾走一啲咯，咁又唔使清晒嘅，你自己中意。咁你見到我番茄汁其實都好紅下嘅，因為我啲番茄真係夠熟。咁如果平時你買番茄呢，買翻嚟未必係即刻咁熟呢，你就將佢等幾日啦，等到佢即係通紅同埋軟身少少啦。好，跟住我哋放翻啲牛肉落去啦，素牛肉，咁就一齊再煮啦。因為你小心咧，其實依家喺街市我哋成日會見到啲番茄表面好紅啦，但切開裏面仲係黃㗎，咁其實佢係催熟咗表面。咁嗰啲番茄你煮嚟煮去都唔會起沙嘅，即係唔會有我咁呢啲你睇到咁張住晒咁紅咯。咁點算呢？咁變咗出邊啲人好多時教整番茄醬呢，就會落茄膏同埋茄汁啦。因為佢個手頭上嘅番茄根本就唔夠紅、唔夠甜、唔夠番茄味，佢就要落呢啲嘢去彌補啦。尤其是餐廳佢哋即係唔會顧到嗰啲番茄有幾熟有幾生啦，好多時都係要統一個味。咁佢落茄膏啊、番茄汁，咁佢咪擔保係夠紅同埋佢哋想要嘅酸味啊、番茄味咯。咁但係我哋自己喺屋企煮可以選擇嘅，就盡量揀啲天然嘅材料，就取代啲加工嘢啦。咁你自己喺屋企有得揀噶嘛。咁呢個呢，就係香草鹽。咁其實佢8-9成嘅成分都係鹽嘅成分嚟嘅，加香草。咁我就用佢嚟代替咗鹽噶啦。咁你可以加啦。我呢個呢，就係一個羅勒碎嚟嘅，咁你又可以換成你自己中意嘅香草碎啦。咁屋企有咩咪用乜嘢咯 ，rosemary 啊，咩都得嘅，乾啊或者係新鮮嘅都可以。香草好個人嘅口味，你自己食開啲乜嘢你可以買。咁如果你冇乜 idea，哇唔知邊樣好襯乜嘢，我又唔想買到
好多樽擺屋企，咁你咪買樽混合香草咯。咁佢雜不楞裏邊咩都有啲，咁就都已經 OK 啦。咁個醬其實依家都食得㗎啦，咁你就可以滗起佢啦。咁撈意粉就即刻食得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想，哇，我想加啲芝士上面，咁你可以再加芝士上面焗咯。咁因為我成兜嘢都係熱㗎啦嘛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唔需要開個大焗爐去焗，我淨係焗用面頭嗰層芝士呢就已經得啦。所以我就擺咗落個多士爐度，咁一來慳火同埋快啦，我就係焗用面頭，咁就已經食得。焗5分鐘到，咁你睇下個醬其實好深色，好濃味，因為番茄同埋嗰個雜菜咧都好重味，所以將嗰啲素肉咧都完全係你唔會感覺到佢唔係肉咯，因為佢都係充滿番茄味，同你平時食到嘅肉醬意粉都係一樣味。咁希望你鍾意今日嘅介紹啦，亦都歡迎你加入我嘅群組，多謝你，拜拜。